跟佢表現同埋性格咧，呢位小姐咧，即係真正一位領導者㗎，唔係講笑啊！點解咧？點解？佢相貌已經表露無遺啊嘛，領導之才表露無遺。嗯，真係多謝你啊！咁樣咧，呢位先生咧就前途無限量啊！呢兩位咧一樣係，不過咧呢位較為標青啲。哦。佢年紀細啊嘛，我哋咁啊即係話即係分開我老啊，我老。1、2啦，唔係老唔老1、2啦。咁啊呢兩位咧不分上下啦，即係平分親戚，輩份就一樣係嘛？咁1、2、3、3啦。我哋一陣間去行路都係佢行先，第二你。係啊，已經係分咗出嚟㗎嘛，清清楚楚分咗出嚟。小姐咪姓啊？姓李嘅。李大教授。唔係大教授。我都係姓李，不過咧就有同小姐你傾完之後咧，我略有面上爭光多少。咁講我哋嗰啲即係胸無點墨，你嗰啲大學教授。我唔係大學教授，你高攀咗我啦，真係。我係高攀啊，淨係想高攀，但你唔接受，我點攀？唔係攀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唔係你高估咗我啦，高估咗我啦，我冇咁犀利。唔係我哋工作啫，未去到咁高層次。你可以唔承認得㗎？唔係啊，唔係真㗎，真㗎，邊有咁犀利？大學教授唔係。係啊。咁啊，即係差唔多都將晉升為教授啦。嗱，要讀書啊！教師啦，讀書啊！我會努力啲㗎。教師啦，係嘛？我唔係教書嘅，唔係教師。我哋幫啲老師啫。係啊。幫老師。係啦，我哋幫我啲老師，係啊，文職嚟嘅。講句笑話先。老師都要你哋幫手，咁啊，所以咧，你哋嘅知識係高於老師。唔係，嗱，因為咧學校裏邊有好多工作咧，好多文具啊，各樣工作咧，我哋都幫手編排啫。貴姓啊？我都係姓李嘅。係啊，好高興同你即係你唔介意我講。唔介意。我姓李，你姓李，我哋咧就老嘢，你哋咧就年青力壯啊嘛，所以咧同你傾偈咧，我方面咧又嚟感到咧後生少少。所以李先生你咧越講越將自己嘅崇高地位咧一路咧就降低，呢樣嘢真係唔多啱。你又話攞煮麻，點解又話再講落去你話斟茶大水都得啦，係嘛？即係降低地位成為咁低㗎，係嘛？